啊，大家好，咁啊，係啊，又係我 Julius，仲有 Billy 嘅係咪啊？係啊，呢條片可能係 very public 到出，就係即係我同 Billy 一齊影，因為其實佢而家影緊其他片，我代佢影嘅呢啲。咁啊係呢個就係我話 Julius，又係我 Julius 廿記，不過 quiet 啦。下一站南山，可换乘12号线，此站可到达南山华夏眼科医院。开左侧门，请提前做好下车准备。下一站南山，港門城12號線，開左側門，請提前做好落車準備。The next station is Nanshan. Transfer to line 12. Doors open on the left. Please get ready to exit. 尊老爱幼是中華民族的傳統美德，請給有需要的人士讓座。尊老愛幼係中華民族嘅傳統美德，請給有需要嘅人士讓座。It is a traditional virtue to respect the elderly and care for the children. Please offer your seat to the people in need voluntarily. Thank you. 文明乘車，禮讓為先。下一站前海灣，可換乘我哋呢個站落，跟住1號線過龍方向，冇計㗎啦，唉，我哋應該真係好可惜地，我哋係過唔到機場段，我哋唯有係行呢一個方向，因為我唔想 drop 我唔想影12號線，因為我真係好想影埋12號線，因為我深圳我條線都影晒啦，我其實即係7號線，即係我每條線其實深圳都已經出晒影嘅，即係你1號線、2號線、3號線、4號線、5號線、6號線、計爆線啊，9號線、10號線、11號線、14號線、15號線，我深圳已經同埋龍之，我已經出晒片嘅啦，我淨係爭12號線未影得嘅，所以我係比較想今日影翻12號線，因為你知深圳我其實都唔係幾紅咗嚟，即係同埋我都唔係一來做得晒咁多線嘅，即係我20號線都想影，但係我係每次都要同佢出新影過咯，即係今次係去都去唔到，係嘛？都冇計㗎啦，呢
你都應該知我卡 friend 㗎啦，可以預告定就係嚟緊4月有個 musical 咧，Quiet the Musical 可能會喺深圳搞，我到時再搏有冇嘢燒唔可以嘅，係嘛？你而家見到嘅可能係 Railway Republic 片嚟㗎啦，你而家見到就係 Railway Republic 片嘅錄製，你可以影我嘅，你可以影呢個花絮嘅，你影我翻呢個花絮有冇比較少？少少花絮嚟嘅，因為冇計啊，因為同埋最重要就係影相啊，影相。最重要就係陣間我想即係可能你同我拍條片，因為我都想真係我哋兩個話真係我都真係想我哋之前喺香港癲過嘅嘢帶埋上深圳，同埋我哋兩個即係我同佢 public 都做咗好多嘢啦，都其實今日生日我都同佢我都特登就會上嚟深圳嘅，即係其實我如果唔係佢，我都係一定會嚟深圳。我寧願都係喺香港，我寧願喺屋企休息算啦，老母人都唔出嚟追。你覺得點？我仲有12天啊！我啱啱先溫完思選咋，我啱啱先溫完思選，我無論點都好咧，我今日甩遊夜，其實8 PM 夜遊深圳我真係第一次，但係都冇計㗎啦，可能喺深圳最遠個次，因為間都冇計㗎啦，唔係幾個鐘頭我上次2個半，我上次仲勁，我上次係福田咧遊到去13號線，再由13號線嗰度上東莞，我今次東莞都冇咁翻學。我陣間應該用佢拍法嘅，所以你見到嘅嘢同佢影嘅嘢都差唔多。係啊，因為咁樣都係佢，其實你都知佢就係啦，即係我都知佢咁影㗎，我成日見到呢片都係咁嘅。真係冇錯，你今日就係將佢嘅拍法係冇錯，今日係用佢拍法影嘅呢片，呢片根本上都係我其實因為。某活動組某成員嘅動作係啊嘛，某活動組係成員嘅動作花生。公 XX 啊嘛，即係突然諗起有名車長，勁好。